今日咧會講利用餘角三角比之間嘅關係去揾翻嗰隻角出嚟嘅。咁我哋重溫少少，我哋有5條嘅恒等式喺三角學入邊，咁我哋分別係呢一5條嘅恒等式。咁我哋要記熟呢5條恒等式啦。我哋亦都望咗關於 sin 90度減 θ 或者 cos 90度減 θ，其實佢係會等於翻對方嘅。例如 sin 就會變做 cos 就會變做 sin， 係調翻轉嘅。同樣道理咧，我哋嘅 tangent 就會變咗90度減 θ 就會變咗做1/tangent θ 啦。咁個原理咧就係因為當我哋隻角轉咗做另一隻餘角嘅時間咧，你會見到咧呢邊嘅對就會變咗鄰，鄰就會變咗做對邊，所以就會不斷互換，係啦，佢哋對角同鄰角調轉咗，咁 sin 就會變 cos 啦。好啦，呢度咧係少少嘅快速嘅重溫，如果你唔知點解都就同我記咗呢5條式佢。咁咧，今日要講嘅咧就係點樣唔用計數機去揾到隻角究竟係幾多啦，揾到啲數值係幾多。咁我哋望一望一個三角形，我哋先 mark 低嗰幾條式先啦。第一條係我哋有嘅 tangent θ，係等於翻 sin θ over cos θ。咁你要識得有時候要靈活變通喎。我換句話講咧，呢一條咧其實我係可以寫得出做係1/tangent θ，其實係等於翻 cos θ over sin θ。要識得靈活去變通下，自己試下可唔可以攞少少時間默翻嗰5條嘅恒等式出嚟。sin 二次啦，加 cos 二次咧就會等於1啦。咁靈活變通嘅底下咧，咁我就會有1減 cos 二次咧就會等於 sin θ二次啦。或者係我哋嘅1減 sin θ二次咧，就會等於翻 cos θ二次。咁因為咧，我哋有 sin θ 90度減 θ咧，90度減 θ其實呢一隻角係講緊邊隻咧？其實係講緊紅色呢一隻嘅。可能我叫佢做 φ 啦，其實佢係 φ 嚟嘅。佢條邊不斷轉啊，本身咧係呢條咧係個鄰邊嚟嘅，而家咧就轉咗做對邊啦，變成咁不斷轉嘅時間咧就會變咗我哋嘅 cos θ啦。OK，之前教過啦。咁我哋再望啦，再默多2條啦。我哋嘅 cos 90度減 θ就會等於翻 sin θ啦。最後一條 tangent 90度減 θ就會等於1/tangent θ。咁就5條要記熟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唔用計數機去揾下邊嘅數值。正常道理咧，你用唔用計數機我都係唔知嘅。不過有時候可以好快咁睇到啲數值，咁就輕輕同大家講一講點樣唔用計數機去揾數值啦。咁咧，你望一望呢2組數咧，有冇啲咩特別嘅關係先？34同56呢2組數字，如無意外咧，我哋咧係會知道34度加56度係會等於90度嘅。兩個 cos 咧，我哋呢個 cos 咧，佢唔係嗰啲 x y 二 set，你係唔可以抽出嚟嘅，即係唔可以寫做 cos 二次34度加56度。呢件事係錯嘅啊，唔可以就咁抽出嚟，呢個係錯 concept 啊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，你見到既然佢係合埋會等於90度啦，咁我哋就會將佢轉啦。例如我 keep 翻個 cos 喺度啊，cos 34度。咁56度我有冇辦法轉呢？56度其實係點出嚟㗎？其實係90度減34度出嚟嘅喎。咁我哋就寫啦 cos 90度減34度。OK， 其實佢全部嘢加埋咧，我哋通常俾得你咧都係加埋90度㗎啦。咁你如果呢個係 cos 34度係 θ 啦，咁而家係 cos 二次方啊，呢度都係二次方
90度減 θ，其實而家個樣就係咁。cos 90度減 θ會變咩樣？會變 sin θ。OK， 嘥二次啦。OK， 呢度就會變咗做 θ 啦。個腦應該係諗緊呢啲嘢嘅。我哋啱啱講嘅 cos 二次90度減 θ 就會等於 sin 二次啦。咁 cos 二次加 sin 二次係咩嚟㗎？呢度咪就係1咯，等於1。好啦，咁我哋正常應該點寫呢？藍色係我哋個寫法啦。咁我哋呢，照樣寫藍色嗰行啦。我哋寫咗90度減34，減咗我哋嘅34度啦，就會得。好啦，咁我哋知道呢嚿嘢呢，其實係等於翻 sin θ 二次嘅34度。我只不過係呢，而家將嗰個 θ 由34度 ，OK， 將佢變啦 θ。好啦，咁我唔需要理佢34度係幾多嘅喎，因為只要 cos θ 加 sin θ 就係等於1啦，咁啊可以直接出到個答案。咁啊，嘗試下做 B 條，俾3分鐘你試下做。諗一諗 tangent 25同埋 tangent 65嘅關係係幾多啦？係咪又係加埋90度呢？好啦，如果你覺得諗得好辛苦呢，咁我哋一齊望一望，25度加65度呢，就應該等於90度。咁你話成件事好難諗喎，你就是但切一個，當佢係 θ 咁樣去睇。當我今次呢個25度係 θ，咁65度會係咩啊？90度減 θ 咯。咁你其實就係需要簡化呢一條式啫。實際上，我寫出嚟啦。如果你覺得好難諗，你就將成件事是但當一隻角度係 θ，另一隻角度因為佢加埋90度啊嘛，所以係90度減 θ。其實你就諗緊呢件事。如果係灰色咁樣，你會點樣拆？以你嘅認知，你學過，凡親見到咩90度減 θ 呢啲，有個90度減嘅，我哋第一件事就將佢轉咗做上面3條色，將佢轉晒做右手邊呢一個部分，黃色呢個部分，轉晒做啲最普通嘅，我哋唔要有90度減 θ 嘅樣。所以我哋第一步呢，就應該係將佢轉啦，由 tangent θ 乘翻1 over tangent θ。咁啊，
我哋齋望個分子，咁你會發現咧 tangent theta 同 tangent theta 係約咗㗎啦，咁啊唔需要處理咁多嘢添，咁就會有4-1/2，即係3/2啦。你話你唔中意用25度做個 theta，咁我中意用65度做 theta，咁我哋又試下咯喎。如果我今次咧用65度做 theta，今次條式我寫做65度做 theta， 4減 tangent， 咁啊65度做 theta 嘅時間咧，25度就會係90度減 theta 乘 tangent theta。其實我都唔需要繼續寫條式啊。呢度只不過係左右調轉咗，3×5同5×3其實係一樣，都係得出15。咁呢度其實 tangent 90度減 theta 乘 tangent theta 其實都係等於翻 tangent 乘 tangent 90度減 theta 完全一樣，無論邊一個左右調轉都係一樣嘅。咁只不過係我哋而家唔係用 theta。我哋咪將啲數字代翻入去咯，而家將個25攝翻入去咯，或者將個65攝翻入去。但係其實你個腦嘅諗法係一樣噶嘛，呢度攝翻啲25咯。其實諗法係一樣嘅。如果你覺得太複雜，就將是但一隻角切做 theta， 切邊隻冇所謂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，你會見到咧，佢俾你嘅數字加埋咧係會等於90度嘅。咁就可以一陣試一試隔離啦。唔好過分依賴計數機，不過都可以用嘅。咁咧望埋呢度啦。咁佢想揾翻個 theta 係幾多？咁啊，如果 A 條大家醒目嘅話咧，就應該一眼就會望得出嘅。不過我哋試下逐步嚟。咁我哋要由 cosine 要轉翻做 sin， 大家係 sin 先有得比較㗎嘛。我例如同你講 sin theta 等於 sin 29度，咁你就會知道 theta 係29度，一模一樣就可以做比較啦。咁我而家一個係 sin， 一個係 cosine， 咁唔同就冇得比較啦。所以我要將個 cosine 咧諗方法變做 sin， 點樣先可以變做 sin？ 一定就係用90度減啦。你望翻最上面嗰條式，由 sin 轉 cosine 就係用90度減嘅方法，所以我哋就要將佢轉啦。咁啊，原先係 cosine 61度啦，我而家要將佢轉做 sin， 點樣轉 sin？ 我俾翻條式你啊。如果我有 sin 90度減 theta， 就會等於 cosine theta 啦。而家個61度如果係隻 theta 咧，我哋唔好睇呢隻住，唔好睇呢個住。我而家個目的就係要轉做 sin 先。我有咩辦法將佢轉 sin？ 你望一望喎，而家我要轉 sin 嘅話，呢個係61度，所以我要填翻隻61俾佢啦。咁我呢個係步驟啦，我哋呢個諗嘅方法。咁我哋睇咯喎，嚟咁啊，cosine 61度其實就應該係等於翻我哋嘅 sin 90度減61度，個61度就正係我哋隻 theta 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應該可以計到出嚟係幾多啦？咁啊應該計到 cosine 61度咧就應該等於翻 sin 29度啦。咁你知道呢個關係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再睇啦。哦，大家都係 sin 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對比啦，等於翻 sin theta 啦。
咁我哋咧透過對比，咁我哋唔會咁樣突然間加個嘢落去嘅。咁啊，自己對比啦，直接寫 sin 菲塔都要29度，咁就可以啦。大家都係 sin，咁我哋先可以對比入邊嗰嚿嘢嘅。轉隻顏色啊！如果大家唔係一樣係 sin 嘅時候咧，係冇辦法做對比嘅。咁我哋又試下 B 同 C 咯，增加下難度。我目的係要轉佢做 tangent theta，要轉到一模一樣。我點先可以由呢嚿咁大嚿嘢將佢轉做 tangent，跟住一啲角度呢？好啦，咁我諗下咯喎，1 over tangent theta 加38度。咁條式本身係點㗎？本身條式係 tangent 90度減 theta 咧，就會等於翻1 over tangent theta 啦。今次咧嗰個90度減 theta 咧，個 theta 可能有啲長，成嚿嘢嚟嘅。今次係呢個 theta 紅色嚟嘅，我用紅色筆寫。呢個 theta 就係呢一大嚿嘢啦，此 theta 不同彼 theta。好啦，咁我要做到減，而家咁大嚿嘢，咁我要做到減90度減喎。OK，點做90度減呢？咁我哋直接用 tangent 括弧90度減翻紅色個 theta，紅色個 theta 係括弧 theta 加38度刪括弧。咁呢度咧係要特別小心注意嘅。OK，注意啲咩咧？一定要有加括弧，因為呢個負號咧係會影響入邊每一嚿嘢嘅正負，所以必須加括弧。tangent 90度減 theta 減38度，因為好多時候會寫咗做加38度，咁就完全唔同咗件事啦。咁我哋就有啦，tangent 52度減 theta 啦呢度。之後咁啊，而家兩邊都係 tangent 啦，你望下啦，tangent theta 而家都係 tangent 啦，所以咧我就可以對比隔離嗰嚿啦，theta 同 theta 嗰啲嘢一齊對比啦。咁我對比完之後咧，咁我就可以有 theta 等於52度減 theta，因為兩個 theta 唔緊要嘅，解方程啫嘛，兩 theta 等於52度，theta 等於26度，解方程啫。我嘅目的得一個，我要整到佢個樣，用90度減 theta 嘅原理，將佢個樣用翻條公式，整到佢兩邊嗰個樣一模一樣，大家都係 tangent，咁我就可以直接對比啦。如果一個係 tangent，一個係1 over tangent，係對比唔到嘅，或者係一個係 tangent，一個係 sin，都係對比唔到嘅。咁而家再望一望 C 嗰條，俾3分鐘你諗一諗 C 嗰條。
俾啲 tips 大家啊。咁其實只要是但轉一個就可以啦，是但揀一個。例如我要將個 sin 嗰邊轉做 cos，咁就或者由 cos 轉做 sin 都得，是但揀一邊轉。當兩邊同時，如果呢邊係 sin，呢邊都係 sin，可能入邊有嚿嘢嘅，可能 A 啦，咁呢個係 B 咁樣啦，咁 A 就會等於 B 啦，轉到一模一樣就可以啦。好啦，時間夠啦，咁啊，如果咧你覺得好難轉、好難睇，唔緊要，咁你望住我而家咧就想試下由 sin 轉做 cos 先，咁我試晒俾你睇都冇所謂嘅。sin 轉 cos，咁我哋咧，如果成嚿嘢好難睇，你當佢係粒星星，係粒星星，OK。點樣由 sin 轉 cos？sin 一粒星星。OK，sin theta 啦，或者 sin 星星咧就會等於翻 cos 90度減星星。咁我而家由 sin 星星，我要轉做 cos 喎，咁咪 cos 90度減星星咯。星星 OK 減翻粒星星，呢個係我要做嘅嘢。咁問題嚟啦，星星唔係真係星星嚟噶嘛，星星係一抽嘢嚟嘅。星星係咩啊？係 theta 減29度。咁啊，記得啲括弧俾翻足我啊！我話過要減數會影響啲數值嘅話咧，你就要俾括弧啦。跟住咧，好啦，轉 cos 成功咗咯喎！如果俾粒星星去揞住咗佢嘅時候，咁啊你就會見到啦，啊原來係由減29度就變加29度啦。咁啊應該最後會變咗119度減 theta。咁當大家兩個都係 cos 嘅時間咧，就可以做對比啦。入邊嘅嘢就可以比較啦。OK，咁就會係 theta 加17度等於119減 theta。咁就可以解方程解到 theta 係51啦，自己調位啦。或者你唔中意呢個做法，我唔中意轉後邊嗰嚿嘢，第二個都得。Method 2。你話你中意由 cos 星星轉咗做 sin 90度減星星冇問題。咁咪望一望咯喎，本身係 cos theta 加17度，咁呢嚿嘢實在太礙眼啦，我當佢係粒星星。我點樣將佢轉呢？就係 cos 星星就會等於 sin 90度減星星嘛，咁咪90度減星星咯。只不過係今次嘅90度唔減星星呢，粒星星呢就係一大嚿嘢嘅 theta 加17，咁咪代翻入去咯。當你一代翻入去，查走咗粒星星嘅時間呢，嗱你唔得呢，你就畫粒星星俾佢，成嚿嘢當係星星，之後代翻粒星星就得啦。如果得嘅話就直接做啦。90度減 theta 減17，記得啊，因為呢個負號係會影響入邊嘅正負號，所以會變減17。之後就會有 sin theta 我哋嘅73度減 theta。咁啊，而家一模一樣啦，亦都係做到 sin 同我哋原先條題目嘅 sin完全一樣，sin 同 sin 係一樣啦。咁入邊嘅嘢咧就可以對比啦，一模一樣咁對比。咁就 theta 減29度等於73減 theta。咁啊，亦都係透過調位啦，咁啊，亦都係可以揾到 theta 係51度嘅，一模一樣。所以你是但轉一個就可以啦。
我哋嘅目的係將佢轉成一模一樣。